你知唔知道好多人由細講到大嘅 I want to go to toilet 唔係一句咁正確嘅英文。喺香港好多朋友當佢哋想講我想去洗手間，佢哋會話 I want to go to toilet。其實用 I want 嘅時候咧，佢比較係表達一種慾望，同埋咧好多時佢會過分直接，俾人一種唔禮貌嘅感覺。當我哋想表達我想去洗手間，我哋有兩個唔同嘅組合可以用嘅，一個係 I would like， 咁咧縮寫就係 I'd like。第二個咧就係用一個我需要嘅角度去表達，就係 I need。而去呢一個位咧，我哋可以用 to go， 甚至我哋可以用呢一個角度嘅，就係 to use。如果我哋想表達唔係屋企嗰個洗手間咧，咁唔同國家咧有唔同嘅表達方式。美式英文中意用 the restroom， 加拿大會用 the washroom。咁英國、澳洲、紐西蘭咧可能會用 the toilet 或者 the loo。要注意嘅係佢哋全部嘅表達都有 the 喺前面嘅。要注意喺美式英文裏面咧 toilet 其實等於馬桶，所以我自己咧比較唔喜歡用 toilet 講洗手間嘅。仲有要小心用 bathroom 呢個字，因為 bathroom 係浴室，咁通常係屋企先至會有嘅。所以我想去洗手間，根據唔同國家嘅英文咧，有唔同嘅表達嘅。I need to use the restroom. I'd like to go to the washroom. I need to use the loo. I'd like to go to the toilet. 考下大家，如果你問人哋你需唔需要用洗手間啊，英文可以點表達呢？學習新嘢記住幫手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想揾私人英文補習老師咧，就歡迎私信我。想支持我繼續拍片，或者想輕鬆地揾翻啲過去拍過嘅題材咧，就歡迎訂閱我嘅 Patreon 平台。咁每個星期都會有會員專屬影片嘅。